多謝主席。我先 disclose interest 先啦。我之前就喺律師會就 chair Standing Committee on Compliance， 即係律師嘅紀律呢個研訊，我有參與。咁啊，律師會就派咗我過去醫委會，咁個研訊小組我有參與 PIC， 亦都 PPIC、IP 都有參與嘅。咁所以喺裏邊嘅工作俾到我睇到呢，其實就我見唔到醫醫相衛嚇。不過呢，就始終嗰個市民嘅觀感，尤其是即係上年年底爆出嚟個 case 呢，即係大家真係嘩然。咁所以我覺得程序公義同埋實際公義都要並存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做得更好？我以下有少少嘅建議啦。咁啊，先多謝局長同埋同事，即係好勤力拋磚引玉啦。咁我睇法第一就我支持阿陳議員就阿柯恩議員啦，同埋嘅同事講，就係諗唔諗即係分拆咗呢個功能出嚟。因為而家某程度上咧，研訊委員會好似係一個醫委會下邊嘅一個委員會，但係其實我諗大家即係業內會覺得係入邊啫，唔係下邊。因為佢雖然喺裏邊，但係佢唔係真係即係乜都聽上線去講嘅嚇。咁呢個拆出嚟會更加清晰，或者個名係咪只得限度改一改嚇，就即係加翻真正嘅獨立嘅，可能就加翻呢個字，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醫委會啲同事個個都好落力啦，有啲落力咗20幾年都仲喺度做，咁變咗會唔會我哋要搜救創新，即係有翻個機制，好似政府啲委員會好多都係6年之後就唔再續啦。咁其他嘅專業學會好多都係咁。咁醫委會就算有啲係選出嚟，會唔會話如果你過咗一段嘅年份，就譬如6年以上，就你過一個冷河先再翻嚟服務啦，再翻嚟選啦嚇。咁呢個第二點啦。咁可以加個 transition period 嘅，唔係一定要一次過到位。第三呢，就係即係喺參與之前嗰啲研訊呢，我覺得即係真係我哋可能每2個禮拜開一次，每次70單80單 case，就開5個鐘，跟住拖好多篋文件入嚟。第一，可唔可以變即係數字化呢？scan 咗佢呢。第二就係呢啲同事嗱，我而家唔在座嗰啲位唔關我事啊，即係意思係我想建議係咪俾翻啲 honorarium 佢好啲呢？因為你醫委會喺香港做醫生登記好似405蚊一年，其實真係幾抵玩嘅。咁但係其實係咪如果即係資金唔夠，係咪嗰度少少用者自付咁嘅概念收翻多少少，跟住俾翻啲 honorarium 呢？第四呢，就係嗰個 penalty guideline 啦。咁我參與某啲嘅研訊呢，我就見到其實就好靠嗰個委派幫忙嗰個律師解釋翻喺普通法下近時點判，就咩叫多咩叫少咩叫合理。其實係咪咁多年咯已經係咪應該即係儲下睇睇個 database 係儲翻攞翻個 guideline 出嚟等大家即係知道安心啲呢？第5講咗 paperless。第6我想講就嗰個排期長呢個問題呢，其實唔係淨係喺即係醫委會下邊嘅問題。香港整體法律界好多時都係排期長嘅法院。我嗰方面呢，我都有建議，你可唔可以先講出嚟？就話譬如我想半年後9個月後就要聆訊㗎啦，嗰日要聆訊啦咁或者3個月後咁就之前啲嘢咪拍喺中間做咯。咁如果佢揾個醫生，我揾個即係專業人士唔得閒睬佢嘅，咁佢咪應該揾第二個咯。係啦，最後加多啲資源，會唔會係即係你哋可以請求呢個律政司嗰邊second 委派啲人即係借調過嚟一段時間呢？多謝。好多謝晒局長。多謝陳議員，好多條題目，咁呢就亦都特別知道呢，你係醫委會入邊嘅獨立審裁員呢，你有實戰嘅經驗啊，好多謝你喺啲今日呢就即係講出個好多啲可以改善嘅問題，我覺得好有幫助嘅。特別係即係千祈唔好單單用一個醫醫相衛呢個口號呢，就界定咗醫委會個問題喺個申訴度呢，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啦。其實好多時係有好多客觀嘅因素嘅。你講到嘅嗰個無論我哋嘅呢個獨立審裁員啦，或者而家嘅初步偵訊委員會以至研訊小組呢，其實本身佢個運作係真係好獨立嘅。不過呢，就外界覺得佢係醫委會嘅，甚至佢出咗個決定呢，就因為由醫委會去執行呢，好多人就覺得係醫委會咁樣決定啊。咁所以喺呢個方面呢，我好同意你嘅，就係起碼個名度啊，就淨係個名咧都要話到俾人知。咁啊，當然我哋都係要實際都要啦。例如呢啲研訊小組佢個成員個主席係咪應該係
主要由呢個獨立審裁員嗰度選出嚟呢？因為嗰啲審裁員其實唔係醫委會本身噶嘛，係獨立，即係好似你咁啊嘛。咁你就可以代表咗個法律界咁樣去到睇呢樣嘢。咁至於你講嘅數字化啦，我覺得有好多可以做嘅，可以需要嘅，但係將病歷記錄全部數字化呢，會有一定嘅難度嚇。但係我哋都會考慮用呢啲咁嘅方法嘅。honorarium 咧就有人提出過嘅，即係啲醫委會成員佢哋而家咧其實係大義工嚟嘅，佢哋好有自己嘅工作啦，但係佢要花好多時間喺度。不過喺現有嘅我哋喺醫務衛生局下邊嘅衛生署嘅 Boards and Council 咧，即係呢啲管理局同埋委員會入邊咧，都係以一個無償嘅機制，係一個榮譽嚟嘅，亦都係咧幫助業界以至成個社會去維持個醫療質素啦。暫時咧即係用錢去衡量咧，似乎就唔係最適當。況且咧，我相信對好多我哋呢啲委員嚟講咧，個錢唔係最重要嘅因素嚟嘅。至於個 penalty guideline， 即係佢個判刑一個指標咧，即係必須要判某啲咧。而家好多咧，佢係用一個睇 precedent case， 即係過往嘅案例，因為呢個亦都係喺司法上邊好常用嘅一種做法。因為如果你判某一個特別重咧，咁嗰個判決係會受到司法嘅一個覆核啊，或者一個上訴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喺呢個判刑嗰個量刑嗰度咧，都要考慮過往嘅案例嘅嚇。至於司法排期，我相信你都應該好明白㗎啦。其實好多個案個安排咧，又牽涉到譬如好似我哋嘅研訊小組有5個委員啦，呢個申訴人同埋被投訴人啦，佢哋2個嘅律師啦，甚至法律代表啊。呢個 advisor 個法律顧問啊，咁樣咧係有唔同嘅個案，係有唔同嘅義務嘅。咁我哋希望咧就以後可以，正如你講啦，可以能夠提升到啦。例如好似律政司方面嘅，我哋個司法嘅人員嗰度咧，我哋都希望可以加強嗰個支援。咁呢個亦都喺我哋個建議入邊咧就加咗落去㗎啦，就係個行政嘅支援嗰度嘅。多謝主席。